紅色好似幾過癮喎。你食屎啦！攞到拐杖啊！我屌！你唔好同佢講嘛，你知。紅色好似幾過癮喎。你食屎啦！喂，唔係喎。攞到拐杖啊！我屌！屌！邊撚個嚟㗎？屌啊！我想喊啊！有啊！我想喊！全場唯一紅色皮膚喎。我真係想喊啊！夾硬俾錢買咁咪就係咯，沼中之沼喎，呢張係。想要佢。唔係嗱，如果唔使俾錢都喊咧，你有啲過分啦。全場唯一紅色喎，鴻運當頭到啊，好勁啊！真係好得。幾好啊！點解會出啲咁沼嘅嘢？係咯，點解會出呢隻㗎？